FM 今天要好好聊天，大家好，我是大頭阿 Key。哇，我隔離呢一位咧，我前幾日同同事喺度傾嘅時候講，喂，黃子恒要嚟啦。佢講，喂，咁你一定要讚下佢喎，呢個犯太歲真係好好睇，呢個角色真係好好玩。係，先同我哋 MyFM 嘅聽眾朋友打聲招呼啊。Hello， 大家好，我係黃子恒啊。耶，歡迎你嚟到 MyFM。子恒因為演過好多戲，我哋都算係由細到大睇住你嘅戲長大嘅。OK， 青春時期我已經演過好多好多嘅戲。我睇翻 Wikipedia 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到，黃子恒第一部係2000年嘅時候，係當時係演呢一個描數人心意嘅 bartender。係。你仲記唔記得嗰個感覺啊？因為其實我諗喺演嗰個 bartender 之前咧，我哋有實習嘅，有一段實習嘅時間。實習嘅時間其實我哋有3個月，所以 bartender 應該係簽咗約之後嘅，可能係叫做一個角色啦。咁其實之前都會開始參與一啲劇集嘅演出。咁我記得當時就係一個小朋友咧，我會形容為當時自己嘅小朋友，因為之前我又未做過其他嘢㗎，未做過其他工作，即係讀完書之後去咗呢個咁多姿多彩嘅娛樂圈嘅一間 TVB 咁大間公司入邊工作嘅時候，所以所有嘢都好新奇刺激。雖然個感覺係咁樣，但係其實我記憶中當時唔算係好 enjoy 嘅。因為你緊張，無論你嘅演出啊，或者對住任何人，其實都係會緊張，都係會細膽啲，都係戰兢兢啲。但係就所有嘢都好多衝擊啦。有冇話特別印象深刻嘅係乜嘢咧？我諗印象深刻就係因為嗰陣時仲有好多古裝片會開嘅，通常古裝片都會去到一啲好偏遠嘅地方啦。我哋試過有次夜晚去到一個嗰啲花燈會，就係一啲好偏遠嘅花園，過8個演員，仲要係落雨嘅。咁到收工嘅時候，大家仲要換衫。我唔想用混亂去形容，但係真係好難好整齊或者好有秩序地去收工。但係你會感受到話，原來開工咁大規模、咁多人去進行一件事，咁嗰個係一個都幾難忘嘅經驗嚟嘅。你安排人哋換衫，然之後車佢哋走離開呢個地方，係一件好狼狽、好狼狽嘅事。即係我都到而家我會明白佢哋做嘢咁辛苦或者咁大壓力，而家明啦。頭先你又講到嘛，一讀完書，然之後就投身入呢一行，點解咧？點解會加入做呢一個演員呢一條路咧？發明星夢啦。其實細個想做乜嘢，我又冇特別刻意想做啲乜嘢。我去讀書時候，我諗我會想做一係運動員，一係就室內設計。但係運動員其實有接近過嘅，因為嗰陣時我踢足球，我代表嗰個區去攞嗰個全港嘅足球嘅比賽冠軍。咁但係其實我只要繼續踢落去咧，係有機會可以踢到職業嘅，係有會去到嗰個階段嘅。咁但係覺得係咪真係我想一路永遠做嘅嘢咧？咁而室內設計係我本身我自己由細個都已經係中意去設計一啲嘢，中意畫畫嗰啲。唔係中意畫畫，我中意諗嗰啲，中意設計屋企嗰啲。咁但係又冇話就特別去學過呢門嘢。點解會入行？其中一個就係想進入呢個咁多姿多彩嘅世界啦。有冇話邊個啟發咗你？啟發冇嘅，因為嗰陣時我同自己講，我好記得嘅。如果我係演戲嘅話，我希望可以做到周潤發，因為嗰陣時佢已經係去到荷里活啊嘛。即係如果我係唱歌嘅話咧，我希望我可以做到劉德華，因為佢嗰陣時已經係最受歡迎男歌手。即係我只係咁天真地去諗呢啲嘢。我記得我上堂嘅時候同大家分享我有咁嘅諗法，我俾人笑㗎。即係我喺學校嘅時候，唔係，即係我講訓練班上堂嘅時候，因為我通常都會問你想喺呢行度有啲乜嘢得到啲乜。我咁樣講出嚟，我係即係你夢想唔怕大啲嘛，係咪先？嗰陣時係咁嘅諗法。同期嘅仲有邊一啲藝員依然係呢一行？其實都真係冇乜，因為就本身我哋嗰期都真係唔多人，同埋去到呢一刻當中有啲亦都去咗內地啦，或者去做咗其他行業嘅嘢，所以其實同期真係冇乜咯。但係都 keep 住同佢哋聯絡啦。會啊，係啊。OK， 因為睇到你咧就哇腦海入邊好多你唔同嘅角色，有一啲係動作片嘅，然之後有啲喜劇嘅。咁有冇話邊一種類型嘅你自己演嘅時候係特別有癮嘅，覺得好好玩嘅？如果講好玩咧，可能真係一啲好極致嘅壞人。因為你現實生活冇可能做到嗰啲嘢，你冇可能感受到嗰個感覺。好玩嘅話嚇，同埋因為做反派咧，同埋講緊佢有啲真係牽涉到可能變態啊、傻啊、癲啊嗰啲，係冇框嘅。你中意點做都得嘅。咁呢個作為一個演員係每個人我都覺得係會嚮往有呢一個可以玩到呢類型嘅事。如果我自己中意，其實我無論咩角色，只要同之前係冇衝撞過嘅啲角色，或者係重複嘅，係啦冇重複過
嘅，咁其實都係一個新嘅挑戰，都好玩嘅。咁奪命提示算唔算係都係一個挑戰嘅角色啊？因為當時監製有講到嗰幾場戲啊，或者嗰一場戲嗰一粒嗰個感覺，佢想要啲乜嘢？佢同我講佢想要邪氣啲，即係呢個又唔係癲唔係傻，佢想要邪氣啲。你點去揾出呢一個邪氣？因為其實佢會有一個諗法，就係大概我哋嗰個位置會有幾接近。我同劉佩玥身體上有啲乜嘢接觸，個距離係點樣嘅時候，咁我就會明白你想我要邊個程度嘅邪。係啦，好老實，我當時做得好舒暢，係因為我好 into 到嗰個 moment 啊。嗰個 moment， 因為就佩玥又俾人擲住咗啦，監製亦都佢嗰個指示好清晰，咁我會知道我會點樣做。咁其實睇翻 playback 嘅時候，我會覺得原來我咁樣㗎。因為其實我冇特別刻意去諗我嗰一句我要點樣做啲乜嘢，我冇咁樣諗。但係到睇翻出嚟就原來我有把聲會喺嗰個位係咁樣㗎，嗰個表情嗰個位原來係咁樣。即係我覺得我做演員呢段時候，我會最想嘅係睇到自己原來嗰一刻我係做咗呢樣嘢出嚟，因為咁樣會代表到你演嘅時候係真係喺個角色入邊，而唔係我設計定我呢度要咁做，嗰度要咁做。即係所以我好享受當時嗰個 moment。因為戲中有一段係有一個動作，我哋馬來西亞人叫做好 geli， 好得人驚，而且或者係好唔舒服嘅感覺。係你聞劉佩玥嗰一幕啦，係好近嘅，然之後你聞佢陣味，哇！我睇到嘅時候，女仔都覺得好唔舒服嘅，好想打死佢啊！係啊，我睇翻都覺得，咦得。係咪真係可以出街啊？就真係好嘅呢？真係好嘅呢個咁，但係其實個角色又真係要咁樣。有 make sense 喎，係啦，佢一定會做到呢一個地步。佢又冇掂佢，佢又真係同你保持佢好近嘅距離。呢個傻嘅人就係咁樣。咁你已經哇咁樣計翻，你已經出道咗差唔多廿幾年啦。呢兩年過得好快，係都差唔多要踏入25年喎。係。哇！出道25年，哇！係乜嘢令到我仲 keep 到啊嘛？都睇唔出你真係 keep 得好好，你真係 keep 得好好，非常之好，因為都 keep 住有運動啦，做好多運動又打網球嗰啲嘢啦。咁即係25年都經歷咗好多嘢，我哋都知道嘅。咁有冇話邊一刻真係算啦 Hugo？即係不如退出啦。都有嘅，可能會覺得，因為呢行太多嘢唔到自己控制。無論嗰個工作啦，無論人哋對你嘅評語啦、評價、諗法啦，太多嘢係人哋一把口或者好簡單地已經會影響咗其他人對我嘅諗法。咁呢個係好似好冇保障咁樣咯，即係無論工作又好咩都好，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其實唔係淨係呢一行嘅，只不過係呢一行可能係會更甚咁解。我覺得應該係要學識點樣去面對問題，或者點令到佢點樣去成長，令到自己可以更加將個 focus 擺喺嚟緊嘅每一樣嘢上面。咁你係咪嗰一種即係有啲乜嘢誤會，或者係有啲咩聽到啲其他嘅風嘅時候，你會唔會話我好想解釋啊？我想同佢哋講件事唔係咁㗎。哇！你係當然會啊，邊個會想唔解釋？可能大家都會明白好多説法解釋即係掩飾。我會明白一樣嘢就係佢係認識你嘅話，佢係清楚你嘅人嘅話，你唔需要講任何嘢，佢都會有佢嘅諗法。佢係唔識你，你點講都改變唔到佢。因為我好多時喺劇集上都係一啲反派嘅角色。咁你都會㗎呢係咪？係㗎呢。係啦，咁所以都好難控制佢哋會有佢嘅諗法。咁所以唯有我亦都理唔到咁多，唯有做好啲自己咯，做翻好自己。但係我一定要講嘅，即係犯太歲，因為成部《痞子無間道》我有睇晒嘅。OK， 我第一次睇犯太歲出現嘅時候，我就哇！之前你演嘅角色係完全冇咁嘅角色噶嘛，冇咁嘅一個風格噶嘛。咁我睇到犯太歲嘅時候，我覺得係對於你嚟講都係俾我哋觀眾另外一種認識，都覺得好好玩。然之後都有嗰種心情嘅時候，我都有睇到眼濕濕嘅時候。咁你會唔會喺以後我都想行其他嘅路線咧？都唔做壞人啊，唔做一啲 gully 嘅角色啦。其實
我冇所謂嘅，我真係冇所謂，因為其實演戲其中一個好玩嘅地方，做演員好玩嘅地方就係可以經歷好多個唔同嘅人生。因為對我嚟講，每一個劇集、每一個劇本、每一個角色都係一個人生。咁呢個經歷係其他行業嘅人冇可能感受到嘅。咁但係只不過你問會唔會想開發更加多，當然想啦。大家一路可能過往會覺得好多時會做警察，好多時會做一啲專業人士、反派又好咩都好。咁喜子係一個好特別嘅例子，真係同過往嗰啲好唔同。對於我嚟講，其實我最初演嘅時候，我會擔心。因為我本身唔係一個搞笑嘅人，亦都唔係咁外放浮，係啦，唔係咁浮誇嘅人，我都會有諗過得唔得㗎？雖然我喜子嘅監製陳耀全，我同佢合作過好多套，佢算係最了解我嘅監製，咁我都會覺得你咁大膽，你真係因為了解你，所以就希望你可以突破。但係其實嗰個咁跳脫、咁浮誇呢一面，正常情況我都係冇展現過出嚟嘅。佢係完全係覺得我可以唔係因為自己本身有咁嘅元素，而係真係可以演到出嚟，而俾我去做。咁我都真係好多謝佢，多謝佢對我嘅信任，同埋多謝佢令到觀眾可以睇到黃子仁都仲可以有其他新嘅嘢出嚟嘅。睇翻出嚟都幾開心嘅。我自己宣傳嘅時候，每次講翻犯太歲佢嗰個流程，我都仲會觸動到我，甚至乎你啱啱講，我都可能我都會湧出嚟。咁呢個係真係對我嚟講好入嘅一個角色。佢唔係淨係嬉皮笑臉咁簡單，佢背負嗰個感情，佢對老婆嗰個感情，對佢女個感情係好強烈、好強烈、強烈到我到而家都仲係記得嗰個感覺。而且呢部戲俾你哋即係所有演員或者係成個團隊都好多感受啊！其實我都 feel 到嗰個中文叫做普通話叫做團魂嗰個 spirit 喺度，即係每一次睇到你哋成班人出嚟做宣傳嘅時候，都感受到佢哋真係好團結嘅感覺。OK， 咁講翻，因為你出道咗廿幾年，OK，到而家仲會唔會有一種委屈嘅感受？委屈係因為乜嘢？可能即係我想做到呢樣嘢，點解我一直做唔到，或者係點解唔係我啊之類嘅。咁我又唔會嘅，因為其實每個藝人有佢嘅風格，又每個藝人有佢唔同嘅性格或者個外觀上，每個人都唔一樣，好自然地佢哋會行嘅路都會有啲分別。即係而家目前所有一齊發展嘅，我可能即係同一個年齡層嘅藝人，有冇邊一個男藝人係你我可以同佢即係暗地嚟去較勁一下？其實冇㗎，因為良性嘅競爭。我知道良性有競爭係好事啦，即係有競爭先會進步。如果真係大家有睇我劇嘅人，其實我呢類型嘅演員好似喺公司唔多咯。再加埋呢個年齡嘅層面嘅男演員唔多咯。但係根本就睇唔出你咩年齡，因為你太後生啦，keep 得太好啦。你單睇我自己可能都仲呃到人，但係你拍著一啲20零30歲嗰啲，其實都係會有分別嘅。OK，即係我拍得最多嘅幾個豬仔朱敏浩，我成日都會同佢合作。周家樂我成日同佢合作。喂，佢哋好似啱啱30歲或者未到30歲，咁我同佢哋拍，咁我一定係做經歷會多啲嘅人，我冇可能同佢做死黨咁樣。咁所以冇所謂嘅，每個人嘅賽道唔一樣。最緊要就係自己唔好退步。我其實對40呢個數字都有擔心過。咁但係我自己俾自己嘅諗法就係唔好俾年齡限制咗我嘅任何嘢，無論個體能上。即係我同朋友都有講過，唔可以覺得自己年紀大。咁所以你要做好多嘢去保持自己嘅體力。我相信做運動同埋飲食方面係令到我都仲可以呃到下人嘅其中一個好大嘅因素嚟嘅。我盡量 keep 翻喺呢個狀態咯。其他嗰啲大家一齊進步就好啦，良性競爭 OK 嘅。OK， 做演員做明星係你嘅夢想啊嘛。咁你覺得你為呢一個夢想犧牲咗啲乜嘢？犧牲咗時間就一定㗎啦。因為其實過往喺好多年嘅拍劇嘅過程入邊，真係冇乜時間係所謂 me time，冇乜時間可以做自己喜歡做嘅嘢，冇乜時間去陪屋企人，冇乜時間去認識呢個世界，呢個真嘅。咁啊，去到而家越嚟越多嘅時候，反而係想去向外嘅開拓更加多嘅嘢。因為其實拍劇，我哋喺嗰個戲棚入邊，我諗超過一半時間喺鏡頭前邊去進行。咁但係自己真係對呢個世界或者對周邊嘅人嘅一個感受，就係絕對係會忽略咗。咁但係可能亦都因為年紀大咗嘅關係，我會想擺多啲時間喺身邊嘅人、屋企人嗰度啦，或者係
想再去吸收多啲嘢，去認識多啲呢個世界，但係冇辦法做呢行，確實係會好花時間。所以個遺憾就係少咗陪屋企人或者見識呢個世界嘅時間咯。係啊，但係而家睇到好多啦，係咪？越嚟越多咯，越嚟越多，因為我哋做呢行好需要閲歷同埋經歷㗎。接落嚟仲有好多劇，仲有你講拍定播？先講播啦。播應該係會有今年最少有3套嘅，咁啊其中一套就係《虛擬情人》啦，就係同朱敏瀚啦，朱敏瀚、黃敏奕。咁而有一套就係臥底嬌娃，咁又係做翻警司啊！今次做警司又係着西裝，一個好企理嘅警司，拍住張希文，係啦，咁係講臥底嘅嗰套。而另外有一套就係《武林》，就係一套好多打鬥場面嘅時裝劇，有少少科幻啦。而當中我入邊係一個人飾演2個角色，做爸爸又係我，做仔又係我，係啦。咁所以個造型上會有好大分別啦，或者嗰個性格上都會有好大嘅對比嘅。咁而當中入邊有好多武打嘅場面係我自己睇翻都覺得見得下人喎。係啊，因為其實入邊好多個角色基本上又係大部分角色都係要打唔同招式嘅打，因為我入邊係一個盟主啊，武林盟主啊，係啊，咁所以打得係更加勁。所以佢係現代定係現代嘅，所以有呢個科幻嘅現代，然之後叫武林，又加上呢個科幻嘅嘢，阿爸又係你，好豐富，個仔又係你，咁你嘅對手係邊個？我嘅對手係所有正派嘅武林人士。ending 嗰場我係1打8，嗰場戲係打咗3日4日，講嘅係夏天，但係大家都唔知道點樣去過嗰段時間，因為個 focus 已經唔理當時有幾熱，打咗再算啦，係打咗再算啦，個個都濕到冧㗎啦。咁但係出嚟個效果，我睇過一啲剪咗少少嘅片段，真係幾吸引嘅。拍攝嘅過程都係好嘅呢，因為大家都好濕，黐笠笠，然之後哎呀，然之後好逼戚，我好唔開心，好掹憎，好嬲，好想快啲，即係好暴躁咁樣。一熱就係咁㗎啦。OK， 哇！所以真係今年都慢慢會播出啦，呢幾部。OK，咁接落嚟會拍嘅？接落嚟都會有嘅，一套會喺5月份啦。佢有好大部分都係會喺澳門度拍。今次會有一啲好耐冇合作嘅演員，包括張智霖啦，包括卓羲啦，仲有邵美琪都會。邵美琪係好啲，好吸引啊個陣容係咪？係啊，因為我同佢哋都邵美琪喺對上嗰套臥底嬌娃都有接觸過，其他嗰2位真係好耐冇接觸，同埋好耐未試過去澳門拍劇啊。咁你而家仲會唔會即係希望自己可以攞到獎項㗎？當然希望啦，但係唔強求咯。我覺得冇人唔想得到一個肯定嘅，但係咪冇呢個獎項或者冇呢個肯定就代表做得唔夠好，或者真係做得唔好？因為其實獎項好多時都要配合天時地利人和，唔係淨係單睇嗰一個角色，係睇嗰度成套劇集，睇好多嘢。咁順其自然咯，只係希望我做嘅每一個角色，希望大家都會喜歡，希望大家都深刻，其實已經好足夠。咁你覺得你自己入行到而家係幸運定係好多波折？我諗幸運成分少啲，波折，因為我喺呢行大啊，我由乜都唔識嘅一個小朋友去到而家叫做真係成為一個男人啦嚇，20歲至40歲，其實每一個人都一定會經歷好多唔同嘅嘢，只不過我係喺呢一行經歷咁解。但係正如我啱啱所講，其實我哋係好需要經歷，我哋先有感受去演出，所以對我嚟講，我唔會後悔，即係冇得後悔，我唔會諗翻轉頭，應該咁講，我唔會諗翻轉頭，但係我會希望喺每一樣嘢入邊，或者無時無刻我都希望令自己進步，我都仲想自己進步，無論係做人做事乜都好。你生肖係屬狗啊嘛？係啊，佢哋講今年屬狗好好㗎。係咩？係啊，number1嚟㗎，一定會好好嘅。好啊，多謝。係。一路好順利咁樣 ，OK， 會有好多好好嘅嘢。OK，承你貴言，承你貴言。OK， 恭喜晒你。OK， 咁如果真係除咗做演員之外咧，你有冇發展其他嘅事業？事業就冇乜嘅，但係我有想發展嘅運動項目，係啦，譬如我自己會對網球同埋踩單車係會有團火嘅，即係譬如網球，我哋而家喺香港嗰度，我組織咗一個香港嘅
藝人嘅網球嘅一個會啦，係啊 artist 嘅網球會啦。咁希望亦都可以藉住呢個會去組織好多唔同嘅活動，甚至乎一啲慈善活動，用我哋藝人嘅身份去可以更加有力咁去幫助一啲有需要嘅人啦。咁同埋我自己喺香港我都有打緊聯賽嘅，其實我都仲希望可以攞獎嘅網球方面。咁但係確實體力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一個因素啦。咁而單車嗰方面，我係好希望可以有時間有機會可以踩住架單車周圍去旅行，譬如話去遊馬拉，去環島、環中國，即係呢個係我之前冇時間去做。其實我 plan 過個行程，由香港踩去上海1800公里，咁就踩20日。咁其實係 plan 咗㗎啦，但係因為本身撞咗我突然間要開劇，咁所以就 stop 咗呢個過程。咁呢個係我好想做嘅嘢咯。咁啊期間就可以感受下唔同地方，真係好落地咁樣去感受每一個地方咯。祝你會成功，然之後我哋去喺上海等你。好啊，我哋飛過去等你，然之後喺度睇。OK，Hugo 而家到邊度啦 ？OK， 我哋差唔多去食個嘢先。就咁啊，好啊，我通知你，我通知你。好，咁我哋一齊期待啦嚇 ，Hugo 越嚟越好，越嚟越成功。Thank you，你都。下次再嚟我哋馬來西亞同埋 FM 嘅所有聽眾朋友再分享接落嚟所有嘅經歷。好。OK，唔該晒你。Thank you。